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我哋靈修經文係以弗所書1章11到14節。經文咁講：我們也在他裡面得了基業，這原是那位隨己意行作萬事的，照住他旨意所預定的，叫他的榮耀從我們這首先在基督裡有盼望的人可以得着稱讚。你們既聽見真理嘅道，就是那叫你們得救嘅福音，也信了基督。既然信他，就受了所應許嘅聖靈為印記。這聖靈是我們得基業嘅憑據，直等到神之民被贖，使他的榮耀得着稱讚。Amen。呢一段經文呢，提醒我哋一個好寶貴嘅真理，就係聖靈呢，佢唔係一個抽象嘅力量，而係父神親自賜俾我哋嘅印記，一個憑據同埋一個幫助。聖靈日日定居喺我哋嘅心入邊，成為我哋生命嘅保證同埋同行者。今日我想藉住呢個機會分享其中3個喺我哋生命入邊聖靈好重要嘅工作，其中3個。第一，聖靈鼓勵我哋，特別喺敬拜嘅時候，當我哋張開我哋嘅雙手，舉手讚美神嘅時候，透過詩歌嘅歌詞，我哋嚟到去俯伏頌讚神嘅真理同埋神嘅應許嘅時候，我哋往往就喺呢個時候會經歷聖靈嘅充滿。呢一種係由天而嚟嘅安慰，由天而嚟嘅力量同埋愛，係由天而嚟嘅一種嘅安慰，可以令到我哋重新得力。所以我鼓勵大家，下次我哋再返嚟教會敬拜嘅時候，或者喺我哋日常嘅敬拜入邊，我哋唔好驚人哋點樣睇我哋。我哋喺敬拜嘅時候，我哋盡管敞開我哋自己，我哋清空我哋自己，好讓聖靈自由地運行喺我哋嘅心入邊。第二，聖靈係會責備我哋。喺日常嘅生活中，我哋會唔會成日都覺得自己啱晒嘅呢？如果我哋會嘅時候呢，其實聖靈就會好細聲咁提醒我哋。聖靈可能會問我哋：我哋願唔願意謙卑落嚟呢？我哋願唔願意唔係淨係追求啱定錯呢？我哋願唔願意先將個 focus 擺喺建立關係上面呢？聖靈呢係會幫助我哋從一個我啱晒你錯晒嘅驕傲入邊走出嚟嘅。聖靈會幫助我哋成為可以與人合作嘅 team builder。當然啦，只要成個團隊都願意順服聖靈嘅時候，先至會帶嚟真正嘅和諧同埋合一嘅。因為合一從來都唔係單方面可以達成嘅。所以我好感恩喺 Pleasanton 有呢一個牧者團隊，我哋可以合一嘅去侍奉，我哋彼此學習，彼此包容。我感恩呢個團隊可以俾到我空間，一齊去尋求神嘅榮耀。所以我都鼓勵弟兄姊妹，我哋一齊嘅去時常省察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去做呢一個 team builder， 或者我哋問一問我哋自己一個問題。我哋更加願意成為一個 team builder 啊，定係我哋想做嗰個永遠都啱嘅嗰一位 Mr. Right 呢？我哋一齊去問一問自己呢個問題，好唔好啊？第三，聖靈呢係會幫助我哋繼續嘅去愛神。當我哋靈入邊呢覺得好乾渴，覺得冇力嘅時候呢，聖靈會提醒我哋啊，聖靈會提醒我哋，神依然係愛我哋嘅，神依然喺度等緊我哋，等緊我哋悔改啊！神呢會派聖靈去燃點我哋心中對神嘅愛火，讓我哋再一次嘅去渴慕親近神，渴慕信靠神。其實聖靈嘅工作呢，遠遠係唔止呢3樣但係今日因為時間嘅關係，就分享到呢一度。最後想有一啲反思嘅問題，大家一齊去思考一下。第一個問題，你上次經歷聖靈嘅鼓勵、幫助、安慰係幾時呢？如果你今日覺得靈入邊係有乾渴嘅狀態，你會唔會願意再一次清空自己，承認自己嘅軟弱，承認自己嘅有限，並打開我哋嘅心，求聖靈再次充滿我哋，指引我哋呢？
最後，我哋一齊去祈求，求聖靈再次充滿我哋。我哋唔好抵擋聖靈嘅工作，我哋要願意嘅打開我哋自己，承認錯誤，亦都放開心去愛神更多，好嗎？我哋一齊禱告啊！在天嘅父親，多謝你賜下寶貴嘅聖靈，寶貴嘅福音，亦都應許將聖靈賜俾我哋作為印記，個永生嘅憑據。當我哋敬拜嘅時候，求你讓聖靈去鼓勵我哋；當我哋自以為義嘅時候，求你讓聖靈去提醒、督察我哋；當我哋冷淡嘅時候，求你讓聖靈幫助我哋再一次嘅去愛你。我哋願意嘅去回歸降服。感謝天父爸爸聽我哋禱告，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，Amen。